咦，我哋到房間啦，白天鵝賓館裝修後嘅狀況，求生路線圖。我哋住喺7樓，洗手間就喺廁所一入嚟隔離啦，咁樣有浴室啦。都好乾淨喎，一應俱全。撳呢個掣，就係咁樣同咁樣，乜嘢都有㗎嗱，嗱。跟住咧都已經為你準備啦。跟住呢度有啲櫃啦，可以俾你擺嘢、夾萬、珠寶首飾。跟住我哋揀咗個雙人房，有水、有茶、有咖啡，都唔錯。跟住有個電視機嘅位置，電視機位置一出去一入房一插卡咧，佢就自動開呢個簾俾你。見到出邊呢度係叫咩啊？三面啊！三面佢就係英法交界嘅位置，即係有啲歐洲式嘅建築啦，可以去睇下行下。跟住側邊咧就有個書台，一應俱全呢啲插掣都唔錯，5星級真係5星級啊！仲要俾埋9折卡你啊！跟住有小級小寶寶有個漫步圖，一個 map 俾你。唔錯。茶水間下邊咧就有個櫃，有個雪櫃，有嘢食有嘢飲啦。跟住就有啲杯啦，紅酒開瓶器。